Hello， 大家好。話說咧，我前排個 friend 話想買 Tesla 啦，佢就叫我喺香港嗰度陪佢睇 Tesla 啦。最後咧，佢就買咗 Tesla 啦。買完之後咧，咁過咗1個月啦，佢就話想改下色啊，改下裝咁樣樣嘅。跟住喺香港啲車房度睇咧，實在太貴啦。跟住佢問我有冇方法啦。咁其實深圳咧，之前有一個咧，我其實都有去改過嘢嘅車房，我覺得都唔錯嘅。咁所以咧，就叫佢申請呢一個港車北上嚟啦。咁佢尋日咧，其實已經喺夜晚嘅時候上到嚟噶啦。咁一陣咧，我就會同佢去嗰間改裝店嘅，因為我咧自己都想將我部車咧改做藍色嘅，去到再睇下咩價位啦，咁就再同大家報道啦。Let's go！我個 friend 依家咧就到咗啦，就係揸住呢部 Tesla 啦。今次咧就係要去呢一個車華特汽車護理部啊 T9 嘅保安分社裏邊改車嘅。咁依家咧就影下我未貼膜之前個樣啦。其實咧已經好靚仔噶啦呢一部車，但我真係體驗咗呢一隻黑色，所以咧就想去改車。除咗體驗我自己部車呢一隻顏色之外咧，就係我呢一啲舊車咧，成車咧都有傷痕，全部咧都係呢一啲刮痕。咁直接貼咗個膜咧就可以解決咗成車好多花痕啊、太陽紋啊呢一啲問題啦。我個 friend 咧嗰啲氣氛燈咧全部到晒啦。咁依家咧佢同老細咧就研究緊到底點樣裝啦。因為我個 friend 咧仲會有啲特別要求咧，叫個老細搞落去嘅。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平時改車嘅老友啦，小蔡。你好，好多嘢都係佢幫我改嘅。咁嗱，今次我個 friend 改啲咩項目咧？佢而家改嘅係氛圍燈128色嘅藍牙模塊控制，然之後咧仲有嗰啲360嘅全圖包圍，仲有4D 嘅旋轉音響。包圍嘅話，佢係前唇、後唇、側裙，加埋嗰啲刀鋒、尾翼，成套落嚟嘅話係3800蚊。唔係碳纖啊？佢唔係碳纖，碳纖後唇就已經2-3千蚊左右啦。所以佢嘅部件我哋呢啲係比較經濟實用嘅，就係都好睇，即係花少錢辦大事。氛圍燈係1980，佢安裝嘅時間最主要太長，因為佢包含咗2個腰背、4個把手、4個嚼窩、麻罌，仲有前面嘅電導條雷雕，全部包搞落嚟，2個師傅裝都要3個鐘時間。然之後仲有記埋佢嘅點查，我哋最主要係裝係好快，但係最主要點查啲細節線落。咁你哋嗰啲氛圍燈係咪原裝對插先？會唔會影響嗰個保養？唔破線，唔升級 OTA， 唔會影響佢嘅質保。影響質保嘅我哋 T9 係唔做嘅。咁嗰個高音係咩牌子高音啊？高音嘅話，佢都係雷雕，佢係從以前120嘅第一批 Model S 入大陸嘅話，人哋就已經開始做氛圍燈啦，做到而家相對比較穩定。所以嗰個高音都係用呢個牌子。係冇錯，所有特斯拉嘅車咧，講真，佢音響已經達到個效果，係比較性價比比較高㗎啦，已經夠用。你話要用嗰啲保時捷嘅柏林之星啊，嗰啲大幾十萬嗰啲就冇必要啦。我哋追求有一個性價比。咁我個 friend 貼嗰隻灰色，今次係用 PT 嘅。咁佢就你收佢幾錢啊 ？T9 嘅2999。咁抵玩！送大燈膜，送埋AB 柱啊，再鋼化玻璃呢啲全部包含喺入面度。我哋針對就係話啲客戶盡量就係提咗新車過嚟貼嘅時候咧，我哋一步到位。講真，你話呢隻膜咧，你話要好到邊？反正2年左右就要撕㗎啦。質保2年。即係呢一隻 T9 就2年左右。佢就相當於就換件衫，你用唔長久就係話1-2年左右嘅話，你就要撕㗎啦。T9 呢隻，即係純粹係轉個顏色。因為而家好多嘅車主嘅心理都係中意其他顏色，比較中意換個心態咯，換個。咁你2年2900，你換隻色又唔貴喎。係，因為我哋之前去香港施工有啲貴，對於我哋大陸係。咁大陸個性價比一定高啲啦。咁其實呢一個老闆咧，主要咧係做一啲輪胎起家嘅，佢主要咧係做派拉利呢一個牌子嘅輪胎啦，亦都有提供俾一啲跑車用嘅輪胎，同埋佢呢一個休息室咧，全部咧都係整晒一啲派拉利嘅裝飾。呢一啲就係靜音輪胎啦，加埋啲棉喺入邊嘅。咁呢一張相咧，佢就係話有啲意大利嘅嗰啲人咧，同佢哋研究啲輪胎點樣樣會更好用，嗰陣時就影嘅。貼膜之前咧，首先咧就要洗翻乾淨部車先，因為要確保你部車完全冇晒灰塵呢一個施工環境咧，咁貼出嚟咧先至係會最靚。洗完車之後咧，就會用呢一嚿泥膠咁嘅嘢啦，咁就會去除車上面嗰啲顆粒啊泥跡嘅。主要咧都係想部車乾滑啲。開始貼膜嘅時候咧，佢哋仲會開呢一個降塵系統啊，確保係呢一個無塵嘅狀態下咧嚟貼膜嘅，非常專業啊！香港嘅車房咧完全做唔到呢一個效果。香港嘅車房好多時咧就咁樣洗乾淨部車咧就開始貼啦。依家咧師傅咧又準備黐呢一個頭冚嘅位置啊。
啱啱我叫師傅咧擦一擦俾我睇咧，我嗰隻藍色係點嘅藍啦，同我啱啱喺色板度睇嗰隻咧一模一樣啊！我就係揀咗呢一隻藍色啊，好期待嗰個效果。因為我識咗呢一個老細咧，其實都有一段時間㗎啦。好老實講，呢一個老細咧係主打一啲慢工出細貨嘅。咁依家就擺低咗部車啦，咁就冇咩好做㗎啦，都係要翻屋企等一兩日咧，老細搞掂咗咧，又過嚟通知我哋攞車。因為呢一間鋪頭咧個位置咧，其實咧係非常之近呢個深圳灣口岸嘅。如果你話有深圳灣口岸嘅牌照，中港牌嘅話咧，過嚟咧係非常方便嘅。但係如果你話你係港車北上冇中港牌嘅話咧，咁你其實搭翻車落翻香港咧都係好快捷嘅啫。咁我哋咧依家就翻屋企啦，咁就過2日再過嚟攞車啦。哇！咁快咧，翻到屋企，依家到咗夜晚啦。咁同大家報告翻我部車個情況先。咁我擺低咗部車之後咧，咁老細咧就話我部車咧實在太多凹痕啊，同埋爆漆嘅情況啦，就需要補漆嘅。佢話如果我淨係得1、2笪地方有爆漆嘅情況咧，佢都係免費幫我抿灰，唔收翻我錢啦。但係我部車咧實在太多地方需要抿灰啊，大約咧就有7個位置需要抿灰嘅。咁佢咧就要收翻我350蚊。雖然我同佢老友啦，但我都同佢講話，應該收嘅就要收㗎啦呢一啲，同埋佢350蚊又唔貴喎。如果大家貼膜有凹痕嘅話咧，都會視乎翻呢個情況啦，而再作收費嘅。咁呢一個就係我嘅收費啦。同埋加上咧，佢哋好好嘅喎，會開一個群組出嚟啊。香港咧基本上咧直接同嗰個車房佬對接㗎嘛，啲車房佬多數咧都唔想理你嘅，但係佢哋咧就會開一個群組出嚟，同你報告翻佢哋搞到邊個步驟，依家做緊啲乜嘢嘅。咁今日咧我部車咧就去咗抿灰啦，跟住咧就去咗貼膜。不過咧今日就貼唔晒嘅，要過埋聽日咧先至貼得晒嘅。我 friend 部車咧都已經貼咗膜，裝咗包圍啦，但係個氣氛燈咧都係未裝完嘅，都係要聽日再裝埋個氣氛燈先至搞掂嘅。咁我亦都叫老闆唔使急啦，你聽日慢慢裝啦，因為我哋聽日唔會過嚟攞車住嘅，我哋都要等到後日先至再過嚟攞車，等佢哋可以有足夠嘅時間安裝啦。但係咧，我依家都好期待我部車到底會變成點啊！咁我哋後日見啦。轉個眼咧，我哋2部車咧都搞掂啦。依家咧就去到 T9 寶安分社呢一度，準備睇我哋部車啦。終於見到我部車啦，好興奮啊！我就係想要呢一隻藍色啊。有時轉一轉個顏色咧，就可以轉下你對呢一部車嘅感覺啊，駕駛嘅心情。佢後邊呢一啲位咧，全部都係貼得好靚啊！配埋我呢一盞龍鱗尾燈咧，簡直天衣無縫。拎部舊車去翻新咧，簡直係好似變咗部新車一樣啊！跟住咧，原本我呢一條尾翼咧都係花晒嘅，咁老細咧都係幫我貼埋呢一條尾翼，貼翻做黑色，同埋佢全部邊咧啱啱望過咧都係收得好好嘅，即係佢唔會話起晒角嘅。今次咧我貼呢一個膜咧，其實就係一個 AX 國產品牌嘅膜嚟嘅。咁我今次貼呢一個膜咧，我大約咧就用咗5000蚊左右啦，未計補灰，計埋補灰咧就5300零左右。咁 AX 咧其實喺國產嚟講咧都算係比較好嘅膜嚟㗎啦。而我朋友咧就貼咗 T9 嘅膜，咁佢又大約3000蚊左右。咁我就唔建議大家貼一啲再平啊或者再差少少嘅膜啦，因為所謂1分錢1分貨啦。如果你再平啲嘅膜嘅話咧，有機會2年後咧你係會流膠啦，或者你一撕個膜嘅時候咧，嗰啲油漆咧全部甩晒出嚟啊！咁我哋依家呢一啲玩法咧已經係最高性價比㗎啦。依家我哋再睇下我個朋友嗰部 Tesla 到底貼成點先。我個 friend 部車咧搞掂晒啦，咁佢就貼咗一隻水泥灰色嘅，因為佢原本咧就係灰色噶嘛，咁佢嗰個牌簿咧都係寫住灰色嘅，咁佢港車北上咧就唔可以話突然間轉隻藍色啊、粉紅色咁樣樣，都要搞翻灰色嘅，咁佢又轉咗呢一隻水泥灰啦，就咁望落去呢一個 T9 嗰個膜咧都非常之靚仔噶啦，都反晒光，同埋 T9 呢一隻膜3000蚊，嗰個性價比真係非常高，咁佢呢一度咧又裝咗套包圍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嗰個前唇，跟住咧我哋再睇埋佢側邊呢一啲位置啦，嗰啲側裙咧全部咧都係貼合晒嘅，跟住後邊呢一度咧個尾翼咧裝咗之後咧非常之靚仔啊，連埋嗰個包圍，個包圍下邊呢一度咧仲有粒爆閃嘅，跟住影一影成部車俾大家望一望先。雖然佢冇裝絞壓避震啦，同埋佢冇換20寸呔鈴啦，但係佢裝咗包圍之後咧，就咁成部車睇落去咧都係好似好低咁樣樣嘅。
好啦，依家我哋入去睇下佢嗰個氣氛燈先。坐咗入嚟駕駛室呢一個位置啦，咁嗰度咧裝咗個旋轉高音啦，咁下邊呢度裝咗個氣氛燈啦，咁裝晒咧大約係咁樣樣嘅。咁咧佢呢一個咧因為係20款啦，老闆話咧如果21款之後嘅咧，全部都可以用呢一個摩控制嘅。咁佢20款咧就一定係要用手機先可以控制到呢一個氣氛燈嘅燈光。佢呢個氣氛燈嘅燈光咧同呢一個旋轉高音咧係可以同時間一齊轉色嘅。咁我而家轉藍色，咁就轉咗藍色啦。好啦，依家咧我俾埋啲尾數咧，老闆咧我就預備走啦。其實今次咧真係好多謝小蔡老闆咧，可以借佢間鋪咧嘅改裝嘅項目啦，同大家分享下嘅。咁如果大家話想改一啲 Brembo 啊或者 AP 嘅剎車想升級咧，都可以揾小蔡呢位老闆嘅。同埋咧，如果大家想升級輪毂咧，都可以揾佢嘅。不過我個 friend 咧，其實佢今次都係預算不足啊，因為正常你 Tesla 升級嘅話咧，好多人都會升碳纖，即係2萬蚊內升級啦。睇佢今次全部都係幾千蚊，冇錯，佢真係升級得好平㗎啦，係嘛？就係講實話，佢俾咗個預算俾我，我就用佢呢個預算發揮佢最大嘅價值出嚟，改出佢想要嘅效果。即係佢又想要1萬蚊就改晒所有嘢。係，你要5000蚊，我都可以改到佢心目中嗰啲肉眼可以睇得到嘅嘢。即係一定係冇貴嗰啲好1分錢1分貨。咁呢個冇辦法呢啲嘢。因為普通 Tesla 嗰啲車主改親都2-3萬㗎啦。係，有啲嘢我哋就要接受佢嘅缺點咯。但係咧，你話要攞1000蚊嘅嘢嚟同萬幾蚊嚟比，有啲嘢係冇辦法比嘅嗰啲品控。雖然佢好大部分嘢都係用膠啦嗰啲包圍，但係你唔講話你係膠，邊個知道你係膠啊？啱啱先？係，不過呢啲即係玩開車嘅會睇得出佢係膠，但係如果你話普通人其實係睇唔出佢係膠嚟嘅。係。但係如果佢話想升級一套20寸嘅拎，咁如果你話割斷嗰啲有咩嘢好推介先？因為割斷其實我哋好驚會斷啊，因為小紅書你見到㗎啦，個割斷都會斷嘅，嗰啲係幾千蚊嗰啲割斷。但係咧，我哋想講嘅係而家我哋間店喺呢度已經有2代人啦，已經20幾年啦。我哋而家都篩選咗好嘅工廠割斷，鴻禧目前為止係做得最犀利嘅一個割斷嘅牌子。佢價錢又比較接近民生嘅，8K 到1萬。8K 到1萬咁平咁抵玩，即係咪訂做嘅先啲割斷？係訂做嘅。全部有啲係現貨嘅，有啲通用數據係現貨，仲有啲係可以根據你嘅車、根據你嘅尺寸、你嘅凹度、J 度係嚟設計。已經個強度已經係，因為我自己一部窩都俾貨車撞過，個鈴都係冇斷，個鈴攞去敲翻去，敲翻去而家仲喺度繼續用緊。即係佢嘅強度。割斷嘅話就係1分錢1分貨啦，你3-4千蚊嗰啲割斷掂都冇掂啦。嗰啲啊真係會斷，唔排佢會斷，但係咧真正嘅割斷咧，佢嘅強度係強到你即使撞到承中柱嗰啲，佢嘅弧度咧，佢係唔會斷，佢最多就會變形。嗱，即係咧，其實咧唔同車型就唔同價錢，唔同質量亦都唔同價錢。你有咩預算之內想玩車嘅話咧，你都可以聯絡阿小蔡啦，等佢幫你度身訂做你嘅方案。好似我 friend 話，成1萬搞掂晒所有嘢嘅，咁佢今次真係1萬全部搞掂晒啦。即係而家心目中咧。而家目前喺呢種大環境下，大多數嘅車主咧都係偏向於性價比。第二咧，每個車主包括而家新時代嘅人00後，佢哋嘅預算有限，但係咧我哋盡量可以滿足，我哋都會滿足佢心目中嘅嗰種追求。呢個先係我哋改裝嘅一種好有成就感嘅事。今日星期六啦，見到老細間鋪咧非常之多人啊，所以咧我都冇喺嗰度結尾，咁依家翻到嚟先至結尾。咁如果大家有乜嘢學術交流嘅話咧，亦都可以加小蔡嗰個微信啦，同佢學術交流一下嘅。另外啦，佢有 Tiling 啦、PPF 啦，同埋呢一啲剎車鉗啊、Tesla 軚盤啊，總之非常之多嘢。逢係改裝嘅嘢咧，大家都可以揾佢傾下偈嘅。咁好啦，咁呢一條片就嚟到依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俾個 like 我啦，訂咗個頻道啦 ，follow IG 啦，有咩就下邊留言話翻俾我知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係咪先啦？拜拜。